嚟到日本橫濱嘅第3日，除咗飲飲食食、欣賞橫濱嘅夜景、晨曦嘅美景、橫濱港嘅美麗景色，遊船停泊喺橫濱港，晨曦遊船為我哋帶嚟另外一日嘅開始。當然唔少得係豐富嘅早餐、午餐。我哋今日去咗鎌倉食我哋嘅午餐，好豐富嘅一餐。呢一間就係我哋2次造訪嘅餐館啦。晚餐我哋係喺酒店，簡唔簡單？面對橫濱港，享受咗一晚夜景，加上豐富嘅晚餐，似乎我哋留喺橫濱樂而忘返。聽日我哋要去另外一笪新嘅地方，去之前我哋盡情欣賞下橫濱嘅夜景。今天下着大雨，黃昏嘅時候雨勢比較少，雨後夜景非常美麗。欣賞一下拍攝嘅特別效果，同我哋橫濱夜景講再見。我哋下次再返嚟探望你啦。係咪真係好靚呢？